上次煮煲仔飯嘅時候，我亦都順便做埋一個湯，咁所以呢，今次呢個湯同上一次嘅材料就好鬼似嘅，因為我哋都係用南瓜。其實大家都有冇諗過南瓜有咩益處呢？其實南瓜嘅益處真係好多啊！佢嘅渣係好多嘅，而且佢唔係一種澱粉質，咁所以呢，如果你要減肥或者減肚腩呢，南瓜就好幫到手嘅。我哋話秋天食南瓜係最靚嘅，咁但係我哋香港嘅冬天呢，就同人哋嘅秋天差唔多，所以而家我哋發現南瓜差唔多係全年都有得食嘅。而且就算我哋食中國大陸出嘅南瓜都唔差㗎，佢就比較軟熟啲，冇咁甜，咁仲好啦。因為甜呢樣嘢呢，係唔可以長期依賴嘅。好啦，今日我買到一嚿靚靚嘅豬扒肉，我就成嚿豬扒肉攞晒去煲湯。點解用豬扒肉呢？因為豬扒肉呢，佢係好甜嘅，令到啲湯佢嘅肉味呢係香好多嘅。但係呢，如果用豬扒肉，你煲完湯嘅豬肉呢，就比較難食啦，因為佢好柴皮嘅。咁所以你如果要諗住係想煲完個湯嗰啲豬肉可以食得嘅話呢，咁呢一個豬扒就未必適合你啦，你就真係要買豬手肉啦。但係對我嚟講呢，豬扒就有個好處，就係我可以好容易去晒嗰啲肥膩位置，成嚿都係肉，咁中間亦都冇肥豬肉，咁所以呢個湯呢就會比較唔漏啦，同埋真係好似話齋有乜事幹呢，你都唔使撇油啦。但係煲南瓜湯呢，我就中意連皮落喎，你又點睇呢？因為好多嘅植物佢哋嘅皮，或者我哋講緊啲瓜果佢哋嘅皮，其實係個營養係好豐富嘅，所以我真係好唔捨得嘅。咁如果係煲湯嘅話，我哋有充分嘅時間令到佢個皮會軟熟，咁我哋通常呢就會擠埋落去一齊煲噶啦。咁今次我亦都整咗2嚿大大嘅花菇，咁我呢隻花菇呢，其實係喺雲南嚟嘅，咁所以佢好得意嘅喎，肥嘟嘟又厚又香喎。咁走唔甩呢，就係落翻啲黑棗啦，因為啲黑棗呢係可以好有益地去便啊，對於我哋嘅腸胃呢係有保養嘅作用嘅。但係所有棗都係啦，嗰嚿咁嘅核真係好鬼麻煩㗎，嘥啲功夫咯，冇計啦。今次我用嘅黑棗呢，就比較細粒啲，似乎大粒嗰啲已經冇晒貨啦，細粒都殺啦，10粒就10粒啦，唔好少啊！其實黑棗去核呢家嘢，如果你有一個去核機嘅話呢，咁啊真係 very good 啦。好啦，睇返我哋已經將所有嘅材料準備好，咁就擠晒落去個煲底嗰度，就加返啲飲用水。咁我哋呢就開蓋大火煮返佢半個鐘頭，然後呢就冚蓋收返中細火，咁大約煲2個鐘頭呢就會 OK 㗎喇。而且呢，今日我就多咗啲雪耳啦，咁我亦都浸腍咗啲雪耳，咁就到時都會擠埋落去嘅。咁雪耳呢，你就唔需要咁早擠嘅，你可以喺後期啲去擠，譬如最後嗰半個鐘頭先擠落去，咁都會 OK 嘅。咁但係你話唔係，你想全部一齊煲，咁其實都冇乜所謂嘅，咁就飲得啦。你會睇到嗰啖湯呢，其實佢個顏色好鬼濃嘅。咁點解佢會咁濃呢？其實就係因為嗰嚿豬扒肉，嗰嚿嘅豬扒肉呢，係將所有嘅甜味呢
係提升咗㗎。咁所以豬扒肉同埋豬手肉嘅用法真係唔一樣。而且你睇到呢個湯咧，你唔使撇肥㗎，因為一早成個豬扒肉咧，佢翻嚟嘅時候，我已經係成碌㗎啦，就唔係一片片嘅。咁所以咧，要去晒啲肥咧，喺翻嚟嘅時候，佢未煮之前咧，我已經去晒嗰啲咁嘅肥肉皮㗎啦。咁所以咧就好方便咁樣整法咧，你個湯咧就非常之啱瘦人飲啦。嗱，你會睇得到咧，就算佢所謂嘅肥都唔係好撈教嘅啫。咁就簡單啲啦。Bon appétit！煲完個湯，其實裏面啲渣我哋都食得嘅。咁而且咧，我好多時亦都用南瓜咧嚟代替米飯嘅。咁如果唔係因為我要煮個煲仔飯咧，其實我就咁樣食呢一個南瓜咧，咁就已經可以代替咗我嘅米飯呢個部分㗎啦。咁點解會食南瓜呢？因為南瓜除咗腸胃會好之外呢，其實佢好快就會令到你個肚腩都冇咗。咁所以，與其晚餐成日都話要食飯或者要減飯，你不如可以考慮下呢，用呢一個嘅南瓜嚟到代替你啲米飯。咁你去減肚腩呢，嗰個效果呢係好見嘅。而且我哋講緊，如果年紀大嘅時候，你米飯都最好唔好食咁多啦，因為呢啲都係碳水化合物。咁你聚積得太多嘅時候，你其實都好容易會有糖尿呢一類。咁我見我咁多年我都冇呢個問題，咁相信南瓜咧應該係幫到我嘅。既然係幫到我，都好可能係幫到你，只不過係話嚟減低咗食米飯嗰個部分啫。咁當然啦，好多朋友而家都好醒目噶啦，佢哋唔止唔食米飯，咁佢可能有其他嘅嘢去代替啊，咁都係 very good 嘅。咁米飯始終係飽肚，如果後生仔咁佢係必須嘅。咁但係對於我哋呢啲又要靚又要減，但係又冇乜點樣做運動嘅人咧，咁用南瓜嚟代替米飯，咁嚟到減肚腩咧就 very good 啦。